媽，你係咪喺度幾緊啲靚麥冬啊？係啊，咁我煲翻一個蘋果麥冬水俾啲小朋友飲下啦。呢個麥冬水對於小朋友有咩好處㗎？嗱，咁趁間中伏你廿天咧，就調好嗰啲屁屁圍圍咧，咁就要煲多啲你啲麥冬蘋果水俾佢哋飲啦。咁我咧就處理好啲蘋果先。咁我哋大個人可唔可以飲㗎？咁啊，小朋友飲到啊，梗係大嘅人都飲到啦。嗱，咁我呢啲蘋果啊、雪梨啊切好晒噶啦，要備愛心嘅吓。咁我呢度呢係4個小朋友嘅份量噶喎。嗱，咁呢度有2500克嘅清水滾咗啦。咁啊4個蘋果，1個雪梨，咁啊倒晒佢落去。啲小朋友好中意食蘋果雪梨喎。係啊，嗱，咁啊我1個紅蘿蔔切開佢一片片啦啊。嗱，跟住呢就5粒嘅無花果啦。哦，你啲配搭。係啊，嗱，咁呢度呢20克嘅百合啦，呢度呢15克嘅麥冬啦吓，咁啊大火煲滾，然後呢轉中慢火呢煲佢30分鐘就飲得噶啦。嗱，飲得噶喎，建議先。哇，供上嚟好清香啊！嗱，顏色都好靚噶。咁我批翻幾碗過啲小朋友攤凍咗啊，飲得噶啦。嗱，佢清清掂掂噶，啲小朋友都好中意飲噶。哇，見到想飲啊！正啊，真係。啲蘋果麥冬水好唔好飲啊？好飲，嫲嫲啲蘋果麥冬水好好飲啊！係啊，啲蘋果好掂啊！哦，咁啊好飲好掂，你哋飲多2碗啦。飲咗呢一陣就食飯噶啦吓。好，謝謝婆婆，謝謝嫲嫲。拜好，